咖啡配叉燒飯，你哋話有冇得做咧？我諗你唔做過點知啫？唔好做，我勸過你腳踏實地噶啦。呢度有份洗廁所嘅咪做住先咯。我哋今日帶大家嚟到海珠嘅社區入邊有一間咖啡店，入邊竟然有叉燒飯食喎！這連鎖得了嗎？Let's go！ 喺呢間咖啡嘅地方，全部喺啲老城區入邊。廣東人中意曬鹹魚，真係喺個社區下邊嘅地方。到步，入到嚟啲裝修就係到處都係酒。呢個就係黯然銷魂飯，你食先啦。就係我哋啲比較港式叉燒嘅味道啦，佢外表皮係被一陣蜂蜜塗過啦，有啲香甜嗰個味道，入口啲鹹甜味。叉燒餸飯都係一流啊！黯然銷魂飯點少得一隻虎皮蛋啊！超鬆軟，而且佢用嘅全部係啲梅頭肉嘅瘦叉，但係咧佢瘦起身，因為佢係現燒嘅，所以食落去咧就唔會有嗰種特別柴嗰種感覺。表皮都係可以見到蜜糖燒燶過嗰啲痕跡。佢豉油咧少咗少少，佢導致成盤飯咧，譬如啲叉燒咧冇其他味。38蚊嘅叉燒飯啦，第一咧其實響廣州性價比真係非常唔高嘅。第二咧上菜慢，其實係已經係好多評論區啲朋友仔已經講過啦。住響附近嘅朋友可以點外賣試下，但係冇住響附近嘅朋友咧，慎重打卡啦。呢次真冇甩拖啦，下次再會。